你夠膽嗌佢哋收垃圾咩？你夠膽罰佢哋咩？你唔好話罰佢哋啦，佢大聲少少喝翻你，同你講翻句嘢話鋪上小紅書你都驚啦。小紅書好惡噶嘛，班人有名你叫啦，咩家人們破壞力強啊，好犀利啊呢班人。嗱，呢個簡直就係生態災難啦。有人建議政府可以向露營嘅人收費咁人自然少啦。你收費嘅話咧，佢哋都係惡噶，你冇佢任何辦法噶，所以你只能夠咧就係不停去賺佢錢。我自己覺得就係咁啊，你要點樣？你要點樣去收拾佢哋？你收拾唔到，你唯一能夠做到嘅就係好似我咁講，每一樣嘢都同佢收費，你都唔好理。收費之後冇人嚟點點點，你而家你係要維護好呢一樣嘢啊嘛！你收完個費之後，其實咧你個錢你係攞翻去維護翻呢一個地方噶嘛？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啊？